好，咁雪咗一晚之後啦，我哋個芒果布甸就凝固咗噶啦。哇，睇下動又咁，幾正！話知你啊，食翻啖先。大家好，我係朱 Sir 啊！咁早排咧，咁啊有啲網友啦，咁啊留言俾我就話：喂，朱 Sir 可唔可以教我哋整一啲茶樓版本啲嘅芒果布甸啊？話屋企整嚟整去好似硬係爭少少，個效果唔係咁似咁樣。咁其實咧，酒樓版本嘅芒果布甸咧，其實咧就大概啦成分咧就大概咁樣啦。咁其實咧同一般芒果布甸無異嘅，咁啊當然會有啲芒果蓉啊、水啊或者奶啊或者椰漿啊等等。咁但係咧通常咧就比較多點心師傅咧中意喺呢個整芒果布甸嘅途中咧，跟住佢哋就會加入少少嘅芒果雪糕入去啊，跟住咧可以令到呢個芒果布甸食落去係更香更滑嘅。咁啊當然咧嚟到自家製呢個芒果布甸咧，我哋可以喺呢個最基本嘅材料嗰度啦，跟住將佢個元素啊用料嗰度啦會轉得更加好啲啊。例如係可以用多啲奶去走去整個芒果布甸啦，或者係唔使開啲咩芒果啫喱粉啦，又或者係用嗰啲雪糕啦，可以用得更加好食啲啦。咁啊，即係好似例如我哋自家製咁樣，我哋可以整球 dry 絲雪糕咁啊，走去整個芒果布甸㗎嘛。咁個效果一定會係比啲一般用嘅牛奶公司啊等等個效果會更加好啦。跟住仲有咩啊？跟住仲有我哋會棄用咗一般坊間成日會用嘅植脂甜忌添啦。咁啊嗰啲就好老實，又唔係話真係特別好食，又唔健康。咁啊過程咧例牌都係簡單易做啦。咁啊相信啦呢一個 recipe 咧，你哋會係一學就識㗎啦。咁啊一定係會成為你家中嘅大熱產品之一嚟㗎啦。好，咁呢個改良版嘅茶樓芒果布甸點樣整？我哋而家就去邊？好，我哋而家開始啦。首先我哋有魚膠粉啦，15克；砂糖啦，80克。咁啊初步攪一攪勻勻佢哋先，跟住加入食用水100克。又係略略攪一攪勻勻佢。好啦，跟住咧我哋就開咗個爐，跟住咧隔水加熱，用中細火，將嗰啲糖啊、魚膠粉啊嗰啲溶解得更加徹底去。咁喺溶緊魚膠嘅期間咧，我哋可以批定啲芒果啦。好，新鮮芒果肉130克。全脂牛奶260克，椰漿45克，略略攤軟咗嘅芒果雪糕126克，咁啊有剩少少啦，就自己食埋佢。好食。跟住所有材料打勻佢先。好啦，嗱咁呢兜漿咧完全打勻晒之後啦。魚膠同埋嗰啲糖啦，亦都溶得七七八八啦。跟住我哋就倒翻嗰啲芒果混合物落去，攪勻佢。跟住再轉落量杯度啦，用個 blender blend 滑佢。咁面頭咧少少嘅泡咧，可以用匙羹筆走佢，又或者揾支火槍啦，係咁樣噴一噴走佢都可以嘅。好啦，跟住咧，我哋而家咧趁呢兜漿係一個半凝固狀態嗰陣時咧，我哋就落埋啲切好咗嘅芒果粒啦，大概150克嘅。咁係咁以攪一攪勻佢，跟住咧就將佢倒落呢個造作嘅心形杯度。咁啊灌好晒模之後咧，我哋就可以擺入雪櫃雪翻佢1晚就可以食用噶啦。好，咁啊幾個鐘頭先算啦。好，咁雪咗1晚之後咧，我哋個芒果布甸就凝固咗噶啦。咁其實咧用啲杯仔都好靚仔噶啦，不過咁啊有時扮晒嘢咁落下碟啦。如果要落碟嘅，咁我哋就浸一浸啲熱水啦。咁啊再將佢倒翻落隻碟度啦。嗱，咁啊嗰啲車厘子我唔用啦，因為好難食。咁我加翻塊造作嘅牌仔啦。咁啊擺翻一支靚靚地嘅叉。咁啊當然啦，要跟翻少少嘅花奶啦。好，咁我哋呢個超靚嘅茶樓版本芒果布甸就順利完成㗎啦。
哇！睇下動又咁，幾正。話知你啊，食翻啖先。我唔係講笑，自己屋企整，唔用嗰啲植脂忌廉，整出嚟呢嚿芒果布甸係超級好食，冇得頂，成碟食先。咁有時就咁簡單咁樣吸翻落個蓋送俾人都大方得體㗎。爸爸，呢個芒果蛋糕好好味。呢個叫芒果布甸啊！芒果布甸。好啦，今日影片就拍攝完成啦，係咪睇完之後又即刻心喐，想整翻個芒果布甸蛋啊咧？咁最後又係中日小貼士嘅時間啦。咁佢呢個整芒果布甸啦，佢倒啲芒果落去嘅原理咧，就同我上一條片整嘅椰汁紅豆糕差唔多原理嘅啫。咁你哋咧一定要係等啲芒果漿啦，去到一個半浮狀態先至好倒啲芒果肉落去啦。如果唔係咧，你嗰啲芒果肉咧肯定會沉晒底嘅啦。咁第二咧就係假設性啦，當你嗰啲布甸漿真係凝固到一嚿嚿仲未灌冇啦，咁你哋係可以隔水加熱啦，跟住揾到熱水慢慢咁樣攪翻去個布甸漿一個順滑嘅形態先至灌模嘅。咁第三就係啦，咁如果唔中意落椰漿嘅同學或者網友啦，可以根據翻比例啦，自己繼續轉翻淡忌廉都可以嘅。咁喺鏡頭前面啦，如果有中意食芒果布甸嘅同學或者網友，咁記得留翻個言打翻句我中意食芒果布甸啦。好啦，今日分享到呢度啦，喜歡睇我影片嘅記得訂閱俾你 share，我哋下一條影片再見啦，拜拜。